咁今集嘅思源咧，唔係啲咩好深嘅嘢啦，一個英文字嚟嘅啫。咁呢個英文字咧就係 companion。咁 companion 咧，大家都知道係同伴。我知呢個咁解啦。以色列已經嘴角向上啦，已經知道講乜啦。我都知喎。你近嚟係唔俾查係你都知啊。咁我都知喎，但係同聽眾分享下啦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哋今次咧，我哋而家嘗試啊？我哋而家嘗試個思源就係大家即係每一個人自己揾一個，然之後就當場咁樣去開估或者考下大家。如果唔識嘅話，就可以考下大家啦。識嘅話咧，咁就大家都好叻啦。咁就可以同聽眾直接分享啦。咁 companion 呢一個就考你啦，就變咗考大家，知唔知點解？俾3秒嘅時間大家估下啦。咁 companion 咧係一個拉丁文嘅字啦。咁佢就係分開2 part 嘅 com 同埋 panion 咁啦，類似咁companion 嘅人。哇！咁第一 part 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開英文字啲前序咧，咁都可能知道 com 就係一齊嘅意思啦。即係我哋 com 下啲嘢就係一齊傾啊嘛，係咪？廣東話嚟嘅呢個係。咁之後人咧就真係人，即係人就真係人，一個單位一個係啦，人嘅意思啦。我唔知本身咩意思，但係指一個人啦。咁所以個重點就係 pan 係乜嘢啦？我知啦，就係有2個人。安排曼唔係啊，就係咧，佢哋會一齊煮餸嘅，跟住會用同一個煎 pan，咁所以就 companion 啊。哦，呢個係 get 嚟噶，係啊，係呢個 get 嚟嘅，唔係一齊用嗰個煎 pan。安排曼大家識唔識先？安排曼係麵包超人，係麵包超人。咁點解係叫安排曼咧？其實我唔知啱係咩意思。其實啱係咩意思？呢個日文嘅包啦，咁係啦。但係呢個係葡文嚟噶嘛？包係啦，日文嘅麵包就嚟自葡文，咁葡文就係嚟自拉丁文啦。係，但係個包字係唔關事嘅。呢個包字係我啱想問係咪包字係關唔關事？應該唔關事，咁啱係包啫。係啊，咁所以大家就可能會估到我哋講緊乜嘢啦。咁即係啲歐洲文化，即係擘餅啊嘛，佢哋就 break bread， 佢就會將啲麵包分俾大家食，5餅2魚啲 friend 咁樣。即係一個唔可以買2個包嘅，一定要買1個包，跟住搣開大家一齊食先開心。係啊，好似嘉頓雜餅咁樣，開心 share。嗰個係瑞士糖喎。係啊，即係你同唔係包嚟嘅，你同人分個包咧，咁你就係佢嘅同伴咯。係我哋冇正式咁講，咁到底 companion 係乜嘢 ？companion 就係係咯，就係一齊分包嘅友仔啦。係啦，分包俾佢啦，分包人。即係呢個，我覺得佢唔算係好唔算係好 obscure 嘅一個詞源咯。即係如果你有人問你估下呢個字點解？我諗估下都會估到呢個意思咯。佢唔係去嗰啲隔10層隔咗好多重意思嗰啲，變咗好多意思，佢都幾直接嘅呢個。即係但係首先你要識攀係點解咯？係首先你要識攀。咁同埋仲有咩啊 ？company 喎。係 company 都係同一個係即係同人一齊整包，同人一齊食包嘅就係公司。嘉頓就係正宗嘅 company 啦，分啲包俾你食嘅，幾好。係啦，分包谷。哦，因為係 companionship，company 係 companionship 咁解，係分包人船，分包人船。